號強風信號仍然生效。天文台話，受到強颱風彩虹嘅環流影響，本港今日大部分時間仍然普遍吹強風。預料3號強風信號喺日間大部分時間仍然會維持。彩虹逐漸遠離本港，不過佢嘅外圍雨帶繼續為本港帶嚟狂風大驟雨。天文台話，受到彩虹嘅環流影響，本港今日大部分時間仍然普遍吹強風。按照現時呢個預測路徑呢，我哋預料咧彩虹咧將會喺今日下晝嘅時候咧，就喺雷州半島附近咧係登陸㗎啦。咁啊，受到呢個彩虹嘅環流所影響咧，我哋預料咧今日咧都會大部分時間咧係受呢個強風所影響嘅。咁而香港嘅西南部地區同埋一啲高地咧，係更加間中係會吹烈風添。天文台預測星期一初時風勢仍然頗大，有驟雨，隨後1、2日天氣稍為好轉。喺強風暴雨之下，本港多班航班需要延誤或者取消。港鐵東鐵線亦都因為塌樹影響電力供應，列車服務一度受阻。喺機場，多班航班都要延誤或者係取消，大批旅客或者係準備出遊嘅市民都滯留喺離境大堂。delay 咗1個鐘到啦。咁感覺點樣啊 ？OK， 冇問題。天氣你唔知㗎嘛 ？OK， 冇問題。我諗應該準時離開香港。咁呢啲颱風，你覺得呢個驚唔驚啊？呢啲一啲都唔驚，幾好啊！有少少風風雨雨，但係又唔係好大。機管局話喺3號強風信號之下，超過100班嘅航班受到影響，要重新編配。預計機場今日可以處理935班升降嘅航班，大約係平常嘅80%半。陸上交通亦都受到影響，朝頭早8點幾，港鐵東鐵線粉嶺站附近有樹木倒塌，影響到架空電纜嘅供電，列車服務一度延誤近2個鐘頭，月台上面逼滿等車嘅乘客，港鐵派維修人員搶修，10點半左右陸續恢復正常。另外，受到彩虹影響，多班渡輪都要停駛，包括來往愉景灣同埋梅窩，同埋來往香港仔到長洲等等多班渡輪。原定喺大埔吐露港舉行嘅渡海泳公開賽，亦都要取消。鳳凰衛視記者陳瑞文報道。